你好，又係我。基本上今日都係回程嘅路啦。第一站就嚟到呢個 Jurien Bay， 如無意外都喺呢度解決埋呢個午餐啦。喺呢個 Geraldton 揸車過嚟就係2個半鐘左右嘅車程，依然都係非常之曬。真係嚟澳洲一定要注意防曬，唔係好易就變咗人種啊！嚟到一個叫 Jurien Bay Jetty 呢個碼頭咩地方？睇落就係一條向外延伸橋啊，喺觀景嘅位置啊。橫睇掂睇咧，係一個碼頭，應該冇咩特別，可能出去望下海啊，翻轉頭準備食嘢。因為西海岸呢邊其實沿路都係呢個海嘅景色，我諗大概望出去都唔會差太遠。不過睇出去嗰個色同喺 Geraldton 望出去好似有啲唔同，有少少漸層咁樣，影俾大家睇下。基本上睇落就係由綠到藍咁啦，隨住啲光線嘅變化同埋深淺嘅影響，就有啲魚睇下，有啲浪睇下，有好多人喺度嬉水咁咯。我就唔係好掃水性，就冇魚啦，係同埋好鬼曬，冇咩事我都係翻返去餐廳嗰度先。睇落好唔錯。比嗰日喺嗰個海燈式嗰個要正路好多，我真係搞唔掂。Juicy。個包係酥脆好多，同埋好明顯食到個牛嘅味同埋質感，果然係1分錢1分貨。再經過咗半個鐘嘅車程，就嚟到呢個南邦國家公園入面嘅尖峰石鎮。根據呢個導遊大哥嘅講法咧，大概係有3個原因係點解會形成嘅呢度。第一個咧，亦都係官方嘅講法咧，就係話呢度曾經咧係一片樹林嚟嘅，但係就經過呢啲大嘅風沙啦，咁就掩蓋咗呢個本身嘅樹林，再經過慢慢嘅分解啊、風化、侵蝕咧，就變成咗一條一條咁嘅石柱啦。第二個講法咧，就係話因為呢度本身係一個海洋，而呢個海洋嘅底部有一啲貝殼沉積而成嘅石灰岩，喺嗰個水域乾涸咗之後咧，亦都令到呢啲石柱浮現咗出嚟啦。仲有一個咧，就係嚟自於呢度原居嘅土著嘅一個傳說故事。相傳佢哋土著嘅祖先咧，有一啲英勇善戰嘅將士咁就過身，佢哋嘅英魂咧就化身咗做呢啲石柱去守護住呢啲土著嘅。咁所以咧，舊時嘅土著咧都會將呢個地方視為一個禁地咁樣啦，代表住佢嘅神聖啊。同埋有個更加進一步嘅講法咧，就係話尖峰石鎮嘅形態咧，去到夜晚會改變添嘅，因為嗰啲英靈咧係會夜晚嘅時候走嚟走去。咁至於要順邊個就睇閣下嘅意願啦。唉，繼續喺呢個烈日之下暴曬。其實呢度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即係雖然都有翻咁上下規模，但係佢嗰啲石柱嗰個高度咧，都唔係話好高。唉，覺得好似冇睇圖咁開心，冇咁震撼，冇咁壯觀。正如啱啱所講咧，佢規模大啊嘛。咁咧，如果你越行得入咧，就有機會走唔翻轉頭啊！咁記得要睇路啊，真係要睇路，唔係就會蕩失路。同埋必須要注意一下嘅就係咧，佢呢度小型嘅車輛咧係可以開到入嚟嘅。大家喺影相打卡嘅時候咧，都要記得係特別小心身邊有冇車經過。呢個尖峰石鎮就此作結，下個點再見。嚟到呢個 Yanchep National Park 羊切埔，唔知廣東話有冇第二個譯名咧？好似我一路以嚟講嗰啲譯名都係普通話嘅譯名。依家就嚟揾下呢個樹熊先，嚟到一個睇樹熊嘅區域，揾下先。
两个天哪，这么高！在哪儿？最上面有2个。啊，灰影哦，就那。哇！太過分了吧！呢度上面喎，勁高，爬到唔知做乜嘢，跌親點算啊？瞓覺，梗有幾中意瞓覺呢種動物。根據啱啱呢個導遊大哥解釋咧，佢就話樹熊點解有夜行咧？主要有2個原因，其中一個咧就係佢自己本身行動比較慢啦，咁夜晚行動就會相對安全啦。而另一部分咧就係佢食嘅呢個尤加利樹葉，又或者叫桉樹葉咧，會係含有一種毒素，會令到佢哋嗜睡嘅，咁就要經過佢哋瞓覺去慢慢將呢啲毒素代謝咁樣。呢個袋鼠都會係掛喺公園入邊周圍跳嚟跳去，同埋佢哋都唔係好驚，只要你唔好行到太近或者上水嘅店，佢哋應該都會企得相對穩定地俾你咁樣影嘅。OK 啦，影到佢食下草啊，望下鏡頭啊，跳下咁樣啊，咩畫面都有啲。不過冇辦法啦，佢哋先係呢度嘅主人，都係要尊重翻佢哋嘅生活啊，盡量唔好打擾佢哋。